仔仔妹妹嘅 BB 仔出世嘅第一日，由而家開始要1個鐘頭餵一次奶。佢嘅眼係未開嘅，咁我睇過網上呢，就話要1至14日到呢，就會有張開眼睛㗎喇。好期待啊！2隻黑白嘅貓生出嚟係全黑色。先擺咗3個暖包嘅，都係開咗個暖爐。今日大年第7日啦，小吉，6日半，今日係6日半，好樣嘅，成型啊！未開眼嘅暫時，話佢11日至到14日開眼，而家呢就好期待咁啊！勾住嗰條繩。小吉，哇！開始見到少少啲手腳腳嘅頭啦、手啦，再多啲啦。打下步先至有事。基本佢就係黑面貓，佢就係黑到盡小吉。
薯嘅可以啦。小吉，食飽就瞓啦，飲成15 ml 奶。哦，小吉吉，好得意啊！記住佢呢個樣先，到時大個就唔知咩樣啦。啊，佢望到我隻手啦！咦，做呢啲望唔到嗰邊。我喺呢邊嚟。小牙仔出咗嚟嘅牙痕啦，跟住就攞落理髮線。幾似貓嘅動作，咁隻腳踩我。